我哋試下咯喎。佢好綿啊，跟住加埋呢個手指餅好得意。跟住我哋第二下咧就點落去呢個 espresso 度試下。好香濃嘅 espresso 啦，甜甜地啦，感覺好似個 mocha 嘅感覺。咁我哋食完個手指餅咧，我哋又可以將呢個 espresso 倒埋落去。好，我試下個泡先。好綿滑嘅泡啦，有啲。跟住我哋攪勻佢，再飲埋下面嗰個開心果奶。呢個咧好似咧飲緊呢個食緊呢個開心果嘅威化餅個嘅感覺。